Hello，各位同學、各位網友，大家好。好啦，又跌啦，跌市啊，幾時完？把酒就問中央啊，即係兩樣都要問啦，係嘛？咩明月幾時有啊？把酒問蒼天，係咪？跌市啊，幾時完？把酒就問中央。或者倒翻轉都得噶，升市幾時嚟？就把酒問中央啦。好啦，連跌8日啦，咁今日一開出嚟咧就24,300到啦，好似平開咁樣幾十點上落，跟住一上咧就上到24,000點啦。咁頂住。依個又啱啦，係嘛？支持位即係24,200、24,300一個位而家個位破咗啦，就跌到落24,000，咁睇下捱得幾耐啦？呢個都唔知總之跌極都仲有，個成交額都唔錯半晝都有1500億，加埋都係3000億嗱。呢幾個禮拜個成交持續都係好嘅咁唯一嘅解釋就係話中央嗰個打擊非法走錢嗰個動作咧，就令好多人咧就嘔翻啲貨出嚟咁你嘔得貨出嚟人之常情啦。我明知係咁，我梗係撳低個價就接你啲貨啦。當然撳低個價咧，唔係立亂撳噶嘛。你買貨嗰個梗係越平越好噶。喂，咁賣嗰個你都要諗下人哋點諗噶嘛。而家唔係話要即刻清貨嘛，有2年時間嘛，係嘛？你撳得太低，我又唔賣住咯。同埋有啲連帶關係，你會影響人噶嘛，係嘛？好多貨都做緊倉噶嘛，咁你減速撳到咁低亦都係唔得噶，係嘛？仲有好多衍生工具嘅關聯所以即係睇個狀態咧，低位咧又有人接但係咧嗰個氣氛咧就好差啦咁而家頒獎都係等緊，當年所有呢啲台都冇人聽咧，又冇乜人問股票咧，咁差唔多啦。而家咧就暫時都未得即係初開始咯。咁仲有好多即係有見地或者有良心嘅 KOL 咧，就話唔驚分批吸入啦。咁佢有佢個道理啦。始終香港即係成也資金自由出入，敗也資金自由出入。即係話香港做得起成為金融中心咧，非常重要一個因素咧，起碼佔咗40%，就係資金自由出入呢個即係世界其他地方咧就唔係咁易做到你自由出入，喂，你有人信你先得噶嘛，係嘛？你有咁大個窩輪食得起先得噶嘛，係嘛？啲錢湧入嚟，你食唔食得住咧？唔係到度地方食得住噶，褪走無端端冇咗咁多錢，你頂唔頂得順咧？又唔係咁易頂得順噶，所以真係香港人唔好妄自菲薄啦。呢個真係得來不易噶，呢個咁嘅咁奇特嘅地方，
真係經營咗成100幾十年啊，得來不易啊，所以香港人千祈唔好妄自菲薄啊，只能夠咧，即係佢係變緊，咁但係咧就揾一啲適當嘅方法嚟適應佢咯，啊，好啦，咁啊大細就係咁先啦，咁啊都係上落嚟噶啦，嚇，咁你話終極23000點嗰個點一點咧就好啲啦，即係滿足翻嗰個大升浪嘅回調嚇，0.38嗰個黃金比例啊，即係有0.38、0.5同埋0.6幾啊嘛，呢3個黃金個支持位，咁如果點一掂0.38咧，點都有個似樣嘅反彈。如果係強勢嘅股市咧，就會扶搖直上添。咁當然啦，走勢有好梗係有壞啦。跌穿咗250天線個牛熊分界線證實就跌穿咗啦。咁即係牛市就玩完咁啊進入熊市。咁但係牛市第3期嗰個和雀亂飛咧，似乎又未見喎，即係未見過癲得咁緊要。個別股份癲啫，但係就唔似得傳統嘅牛市第3期咁多股份一齊癲，嗰個股份嘅數量真係唔夠嘅即係你話垃圾股都飛升，咁早排最 top 嘅成交量嗰幾隻咁啊，梗係費事得罪人，就唔好話嗰啲係垃圾股啦，但係完全都冇盈利嘅，但係炒到好高倍數嘅，尤其是啲新股半新股係嘛，咁無謂話人嗰啲係垃圾啦，咁但係嗰啲就似啦，但係咧個數量就唔夠咯不過話得說回來，以前係咁啫，而家轉咗噶嘛，係嘛？咁多衍生工具走出嚟係嘛？咁可能代替咗嗰種咁嘅散貨噶嘛，咁亦都真係好難講係嘛？所以個人有個人嘅睇法啦咁總之咧而家嚟講咧，所以話班長你叫我睇長遠少少，一係就睇到好長睇到好長都暫時都係應該都係冇事嘅。但係你話中長期咧，就真係睇唔通啦因為要等Elon Musk 嗰隻SpaceX 上咗試睇下咩景先跟住下個星期美股3無日個天文數字嗰啲咁嘅期權衍生工具平咗倉之後，會有個咩狀態咧？係嘛咁啊美伊嗰啲都仍然係有影響嘅，雖然嗰啲打同唔打嗰啲咧，就其實即係聽得多都會覺得悶啦。但係始終咧個世界咧就真係唔好嘅